日本要3年。有温度計。温度計咁用手嗰啲。哦，咁仲有冇其他啲？今日嘅早會取消咗啊嘛。啊係，今日早會取消。早會啊！哦，之後係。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我哋應該係咧，因為我哋係星期日知道呢件事嘅。係。咁咧，因為係有家長公會知道咗呢件事，咁都覺得好遺憾，好可惜。咁咧之後咧，我哋都希望嗰位同學安息啦，亦都希望佢嘅親朋好友可以節哀順變。我哋依家喺校園內整咗啲懷念版啊啲咯，咁就希望我哋可以懷念下呢位同學咯。嗰陣10月5號就出現咗個啲本次嘅死者請命㗎10月5號，然之後10月6號就輪到去海洋公園陪我哋嗰班有四個，隔離班有1個，咁咧陪同嗰4個咧就開始就10月6號就請咗病假，直至今日佢哋先康復翻。咁你有冇即係都驚喎？即係戴埋即係都有戴口罩，其實喺學校入邊。我本人就咁我咧就不是咁我驚嘅，梗係因為都出現咗，加入都去到2年特別嘅，咁所以就係我都戴緊口罩，直接放學我先除翻個口罩咯。有冇中流感針啊？你哋？未啊！我哋應該好似係20幾號先接種。